感謝晒你哋。我哋最後願各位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多謝。好多謝阿陶 Sir， 聽阿陶 Sir 留步。咁我哋跟住咧就請機電工程署總工程師李英明先生，請阿李 Sir 代表香港特別行政區致送嘅退休紀念碟俾阿曹國永先生。好，多謝阿李 Sir， 唔該晒李 Sir， 李 Sir 請就座啊。跟住阿陶 Sir 請留步喎，仲有喎。跟住我哋再請高級工程師陳永祥先生代表消防處致送嘅退休紀念碟俾阿曹國永先生。好，多謝陳 Sir。阿陶 Sir 繼續留步喎，仲有喎，好多碟啊！跟住我哋請 CTO 陳維新先生代表消防處工程部出呢個盾牌啊，好靚嘅，彩色繽紛啊，好靚。好，我哋亦都多謝阿陳維新先生。跟住阿陶 Sir 繼續留步啊，仲有啊！我哋請工程部消防處工程部督察袁英爵先生代表工程部致送一張團體相啊，俾阿曹國永先生做紀念嘅。唔該啊，袁 Sir。好，唔該袁 Sir。阿曹 Sir 繼續留步啊，仲有啊。咁啊，仲有一樣咧就係。請工程部港島工程部總隊目羅景文，即係我啊，即係小弟，咁咧就代表啲同事致送一個紀念品，因為大家夾片致送俾阿陶 Sir 嘅退休紀念品，係個相機嚟嘅，咁少少心意。即係咁輕嘅盒，咁輕嘅，個盒好輕喎。好啦，今次阿曹 Sir 可以仲講唔講啊？仲有冇要答謝先？係啊，大家有冇興趣影相嘅？有又可以上嚟呢個台影。若果或者係酒席完畢之後可以再影嘅。咁而家請阿曹 Sir。